我哋講到要用呢一啲儀器啊，又或者呢啲方法嘅時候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哋皮膚出現幾個問題，就係有鬆弛啦，同埋譬如皮膚嘅彈性唔夠啦，甚至乎出現一啲皺紋啦。美容燈啊嗰啲嘅話咧可以嘅，但係就要記得咧要保護對眼啦，因為嗰啲燈有機會會傷到我哋嘅眼啦。咁同埋咧照完嗰啲燈之後咧，其實有機會會導致到皮膚咧出現更乾燥嘅問題啦。做之前或者做之後咧都要做好呢個嘅保濕。我覺得即係用下都冇問題嘅。我哋講到要用呢一啲儀器啊，又或者呢啲方法嘅時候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哋皮膚出現幾個問題，就係有鬆弛啦，同埋譬如皮膚嘅彈性唔夠啦，甚至乎出現一啲皺紋啦。其實我自己個人會主張咧，係由內靚到外嘅皮膚嘅底層。首先一嚟水分要足夠啦，油分亦都要充足啦，繼而你會有充足嘅水油平衡同埋有光澤度啦。咁同埋咧就係你個皮膚嘅底層個膠原度咧，你一定要有好緊密，咁你先至唔會出現鬆弛或者凹陷甚至乎下墜嘅呢啲嘅情況咯。咁所以咧我會建議係植入去嘅一啲supplement喺身體入邊去補充出嚟，個效果會嚟得更快、更有效、更明顯咯。咁如果大家有健康嘅資訊想知道嘅話咧，咁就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轉發出去。同時間咧可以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你哋想知道嘅係啲乜嘢。